而家撳唔到嘅，個鐘撳唔到嘅。有人喺度咩？有佢冇住。嗰度仲有鎖匙。呢度你哋鎖咗。嗰度有鎖匙。係瞓覺房你哋鎖咗，唔係擠嘢。即係去咗返工係咪啊？附近係啲時候返工啦。啲時候人哋返工，死咯！唔帶個袋，唔帶個袋，嗰度你攞嘢返嚟。租得幾多錢啊？好平，好平。即係300歐到。300歐差唔多啦，呢啲地方。佢唔係好大啫嘛。你喺市中心梗係唔止啦，起碼都多150蚊啦。係咪？呢度一啲嗰度嗰間房地鎖咗，呢度有一個瞓覺房呢度，靚唔靚？都 OK，呢度係俾見到嘅。嗱呢個係台書，OK 㗎啦嗬。呢邊房好靚嘅，呢邊房靚過嗰人哋鎖咗。兩個大人住嗰度，或者一個細路哥住。呢度係細路哥房，嗰邊係大人房。咁若果係冇細路哥都可以夾份租啊嘛。人哋冇夾份呢咁。點會冇啊？冇㗎，冇夾份，呢度冇嗰啲垃圾人嘅。呢個租我哋係日本仔嘅領工，日本仔領工鋪嘅。係咩？人哋成日又翻日本，又翻呢度喺嗰度近嗰度做工。而家你租俾佢？係，就係日本。咁咪 OK 咯。日本仔。水電嗰啲唔包㗎嘛係嘛？冇，人哋住人哋要佢哋俾嘅。自己，即係唔關我哋事。哦，咁咪得咯。佢住咧就唔關我哋事嘅。即係你就咩自己咯。呢啲屋咧少人住咧就 OK 嘅。而家嗰啲人都唔生好多個㗎啦，最多都係2個細路哥。